而家錄緊啦 Hello，大家好。 ，Hello 大家好。喂，阿 Philip 出聲，等啲聲熱下身先。好，Mario 你好。Hello Philip 你好。今日我哋係第一次，就望住鏡頭啊，係啦。今日我哋叫做第一次合作搞呢樣嘢。明白。呢樣嘢叫棟篤笑啊，係嘛？棟篤笑嚟。係咯，唔知好唔好笑啦。嗱，咁樣今日我哋試一試咧，就係思定會同埋呢個鮑思高研習中心合作咧。咁啊試下製作一啲關於點樣陪伴青年人嘅嘢啦，好冇？咁我話棟篤笑咁有冇啲好笑嘅嘢咧？一切都係由你身上開始展出。咁你講嚟聽下啦，點樣由我身上見出嚟咧？嗱，見到你就好笑，見到我就好笑。嗱，或者咁啊，阿 Philip，你可唔可以簡單講分享一樣，就係你同青年人之間嘅接觸同埋個陪伴，有冇啲開心嘅嘢，或者值得好笑嘅嘢咧？值得回味嘅嘢，就你講下先。忽然間咁就諗到，都係同青少年陪伴嘅時候咧，佢哋開心我就會自然開心。咁啊，都冇咩特別嘅特殊個案喎。咁就啱啊！即係令我諗起鮑思高有句説話咯，即係陪伴青年咧，喜歡青年喜歡的，即係佢哋開心，我哋就開心；我哋開心就佢哋開心，係咪啊？咁而家大家睇我哋呢套片，覺得開唔開心咧？希望你哋開心。好，如果開心，俾個 like 啊，就咁樣啦，係啊 ，OK，好多謝大家，睇下跟住落去，我哋會唔會有第二條片？好，拜拜。拜拜。